好，我叫阿 Boo，咁我而家24歲。咁點解我想參加啦啦隊呢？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跳舞啦，亦都好中意表演，而且我覺得自己咧都算係一個比較活潑開朗嘅女仔嚟嘅。咁我希望可以透過我自己中意做嘅事啦，咁而帶動到正能量俾大家嘅。咁而另外咧，我自己本身咧都同朋友有個 K-pop 嘅舞團，咁我哋都會間唔中去唔同嘅學校表演啦、出 show 咁樣樣。另外我自己都有去唔同嘅 studio 學跳舞啦，多數都係學 jazz fun。咁我有時咧都會 join 啲 studio 嘅 showcase 嘅。咁我真係好中意跳舞同埋好中意表演。係咁，而另外咧想講一講就係我上年其實係有參加金牛啦啦隊嘅招募嘅，咁好彩都入到最後30強，咁但係好可惜就未能成為 Taurus 嘅一份子啦。咁事隔1年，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我嘅改變同埋進步啦。咁希望我有機會可以喺球場上面為大家打氣啦。拜拜。Baby, don't say no.